2025年4月25號朝早嘅10:52度嚇，呢個 YB 啦，講錯9點52分，即係爭幾分鐘10點。呢個仆街咧就熄咗嗰個燈，咁咧我正話先至發現咧，我話自從咧我講叫佢行文事，我係咪好蠢教佢啊？因為個仆街入親我電腦，入親我銀行，佢主要咧控制我手機，就主要上我都話我屋企打個標點符號，佢都去控制噶嘛，個仆街嚇。咁咧我就喺門外邊啦，呢度門外邊，即係佢點知半個鐘之後就揾人嚟搞我。咁咧而家咧我就先由客廳開始啦，再由廚房開始啦啊！嗱，呢個仆街咧睇住。頭先錄咗噶啦，我再講一次呢個 YB 炸碎呢個咧就夜晚黑咧又係爭幾分鐘6點就着啦，然後咧朝早6點就熄。今日咧就第一次呢個仆街一路着住，因為咧佢我唔知佢點解，我唔知佢哋嗰啲監控，我都話淨係我知已經調咗4-5次，淨係我見到上個月3月18號呢個仆街唔知調乜嘢。頭先個老狗嗱好撚奇怪嘅呢個白色山呢個啊，呢個白色山我從來唔提佢嘅喎啊！但係佢嚟嘅時間段好撚奇怪嘅喎，我真係講真嗰句喎，好撚奇怪嘅喎啊！嗱呢個前兩日唔見佢喎，即係呢個上水池呢條撚樣啊，呢條廢佬啊嚇！嗱冇話我得罪你啦嚇，總之呢個仆街要個目的啊，多一個對於我嚟講多一個唔多，少一個唔少噶啦，唔緊要噶啦，好唔好啊？嗱呢個仆街啦，而家就第一次呢個黃色嘅盞燈，個斜我個仆街嘅燈。咁咧我再錄埋嗰度，我就唔理佢噶啦。呢個炸碎仆街，即係我每一段視頻、每一段音頻、每一個畫面，我要逐個解釋。我屌我唔使過日子噶啦。呢個仆街，呢個 YB 炸碎嗱，呢個 YB 炸碎我都話嗰啲 YB 仆街係人人得而誅之嘅。點知呢個仆街咧就即係擺錯位置，即係搞撚錯裝限。佢呢個咪仆街炸碎，佢以為佢巴撚閉。佢搞人，佢仲以為佢好撚人，搞你咪搞你細屋就日子，因為啲仆街夠爛冇底線咁啊嗱，黃走廊明州樓走廊嗰個，即係中道書院走廊嗰個上邊個明州樓長身嗰個燈係仆街監控嚟㗎，同埋呢個一就差唔多10點唔熄，而呢個下邊嗰個燈咧就熄咗㗎啦嗱，呢個仆街我睇得到幾點，好冇？